我會教你用一個比 Google Form 更加好用嘅網上表單工具，佢就係 Fill Out Form 啦。Hello， 歡迎嚟到 Martech 教室，我係 Ryan 啊，我會同你分享唔同嘅 Digital Marketing 知識，令你生活更高效率。做開網上推廣或者係營運嘅朋友呢，其實對 Google Form 呢一個工具呢，其實一啲都唔會陌生。Google Form 係由我哋喺讀書嘅時期開始已經使用嘅工具，你諗下，可能係10幾20年嘅歷史。咁其實喺呢個手機行先嘅新世代啦，咁其實 Google Form 嘅界面呢，其實由頭到尾都冇乜點變過。我最唔中意嗰啲呢，就係點解粒掣咁細粒嘅呢？咁跟住呢，如果我要填我個 WhatsApp 號碼係遞交呢張 form 嘅時候呢，其實佢又淨係會彈出呢個打英文字母呢個版面喎，咁唔係一個放大咗嘅一個數字版面。而家喺市面上邊呢，其實已經有好多呢啲新嘅網上表單工具，仲要係免費嘅添，係比 Google Form 係能夠做得更加好嘅。咁其實我自己有試過唔同嘅付費版工具啦，包括最出名嘅 SurveyMonkey 啊、SurveySparrow 啊呢一啲啦。咁但係佢因為始終嗰個月費呢，或者係個年費呢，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 hurdle。咁所以我就去揾到有一個免費版嘅一個網上表單工具，仲要係 mobile friendly 嘅添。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一睇。去到 Fill Out 嘅網站，我哋喺右邊可以睇得到其實佢已經有個 demonstration 喺度啦。咁我哋輕輕撳睇下佢其實啲 options 咧，嗰啲掣咧都幾大粒喎。咁應該都可以喺 mobile 嗰度咧，好容易咁俾人 fill up 到噶啦。咁咧呢度有唔同嘅 template 可以睇啦。咁 even 我可以喺左手邊咧加張圖，令到我個成張 form 咧更加符合我哋嘅 branding 嘅元素。咁而我相信咧，你花少少心機咧，其實可以做到好似 SurveyMonkey 嗰啲咁樣咧，一版一條問題嘅。咁我哋碌落少少啦，咁佢呢度就 show query 啦，咁睇下有邊啲機構可以用到佢，Airbnb 都有。而我最中意佢一樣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可以將個 form 個 backend 咧 integrate with 唔同嘅工具。咁可能喺亞太地區有好多人用 Notion 啦，咁我自己就中意用 Airtable 多啲嘅。咁而 Google Sheets 都有嘅。另外，如果係付費版嘅話，係可以幫你收到錢嘅添。咁有好多時候，我哋報活動嘅時候，我哋都好想個客可能俾少少 deposit 去 lock 住咗個位先㗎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工具可能會幫到手啦。咁 multi-page 嘅 form 啦，即係可能講緊個客如果搭咗 A 嘅，咁就行第一條路；搭 B 嘅就行第二條路。咁佢仲支援 conditional logic 嘅喎，即係可能講緊我嗰張 form 如果係符合某一啲 criteria 嘅時候，先至出現某一啲答案俾個客去選擇嘅。咁嚟到佢價錢嘅呢一版啦，咁其實佢大隻都寫到明話係一個免費嘅一個 freemium 嘅一個 model 啦。咁係免費版都可以 create 無限量嘅網上表單嘅。咁而呢個免費版呢，咁每一張表單呢，其實係可以支援無限咁多頁同埋無限咁多個分支同埋個問題嘅。咁我哋撳埋落去下邊呢度，咁其實佢都有唔同價錢上面嘅收費。咁免費版就0蚊啦。Starter 就係15蚊一個月，咁呢度係講緊美金，咁仲有 Pro 版就40蚊一個月啦。咁如果我哋要設計嗰啲網上表單唔係太多 response 嘅，咁其實我覺得免費版都已經夠㗎啦，因為佢支援1000個 response 一個月。咁我哋而家登入去個界面嗰度睇下先，佢係支援你用 Google account 去登入嘅，又或者你可以選擇用你自己嘅 email address 去登記一個新嘅 account 啦。咁喺登入完之後呢，其實我哋會見到佢呢個 dashboard 嘅呢個界面啦，咁其實都幾清簡嘅。咁喺左手邊呢一度呢，咁我哋會見到有唔同嘅 workspace 啦，咁我 create 咗有4個啦，暫時。咁喺右手邊呢度呢，我哋會見到有唔同嘅 function， 包括係網上表單啦、scheduling 啦，同埋 workflows 嘅。咁喺中間 scheduling 呢一個呢，其實係好似 calendar 一啲網上預約嘅一啲功能嚟嘅，咁都係幾個月之前先至推出嘅。咁我哋而家就create 一張新嘅 form 先啦。咁當我哋撳完 create 個 form 嘅時候呢，其實佢有幾樣嘢俾我哋去揀嘅。咁由一個空白嘅表單開始啦，喺佢啲 template 嗰度做選擇啦，又或者係喺呢個時候已經可以 connect 到頭先講過嗰啲 database 嘅一啲 system 嘅。咁我哋就揀create blank form 先啦 ，create 一張空白嘅表單。咁首先俾個名佢先啦。譬如我叫做活動登記表格，
咁喺我哋改完名之後呢，咁其實左上角呢度呢，就有我哋個頭先輸入咗個名字，就喺呢一度啦。咁右手邊呢一度呢，其實就暫時係空白嘅。為咗測試佢嘅功能呢，咁其實我之前喺 Google Form 嗰度呢已經 create 咗張假嘅 form 噶啦。喺呢張 Google Form 上面，其實我哋之前已經設定咗幾樣簡單嘅嘢，包括佢個 header 啦、佢個 description 啦，同埋有3條簡單嘅問題，包括一個單選嘅一個 options， 就係講緊有6個選項啦，叫客戶輸入 WhatsApp 號碼嘅 fields 啦，同埋輸入名嘅一個 fields 嘅。咁呢兩個咧都係礙於 Google Form 嘅限制咧，我哋就淨係可以選擇 short answer 嘅啫。咁而家我哋就試下喺 fill out form 嗰度咧 create 翻同一張 form 出嚟，睇下個樣會唔會係 mobile friendly 啲。咁喺 fill out 嘅呢個界面嗰度咧，其實我哋會見到佢分開左、中、右3個部分啦。喺左手邊咧就好似其他網頁嘅一啲設計工具咁樣，我哋都可以撳一下，或者係用 drag and drop 功能咧，係將嗰個 block 嗰個 elements 咧就擺去中間。即係譬如我而家將個 header 擺喺呢一度咁樣。咁而我哋呢個活動名就叫活動報名表格啦，咁我哋就 copy and paste 擺喺呢一度啦。咁當我哋打咗字之後呢，其實我哋就 highlight 晒我哋嗰組字呢，我哋會見到上面有個 pop up 嘅一個選單嚟嘅。咁我哋可以調校翻相對應嘅文字格式啦。咁譬如話我哋第一行文字我哋就慣常使用 H1 嘅一個格式啦，咁我哋仲可以將佢加成粗體。咁跟住呢，我哋就將個 paragraph 擺喺佢下邊。咁我跳翻去 Google Form 嗰度，咁我就 copy 呢一抽字就擺喺呢一個位置啦。今日請填寫以下表格並提供你嘅 WhatsApp 號碼，如成功登記，你將會收到本公司嘅 WhatsApp 通知。咁跟住呢，咁我哋就要加所選時間落去咯。咁呢一個呢，其實係一個單選項嘅一個選單嚟嘅。咁我哋去翻 fill out 呢度啦，咁我哋會見到有一個 multiple choice 嘅，咁我哋撳呢一個啦，咁就將條問題輸入喺呢一個位置。咁咧，我哋而家跳翻去 Google Form， 就將嗰啲選項咧逐一抄過嚟啦。咁我哋要添加選項嘅，我哋就撳下邊呢個 Add Option 啦。咁咧，除此以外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撳 Bulk Add 呢一個選項啦。我哋每一個選項咧都用逗號分開佢。添加完之後撳 add 啦，佢就會一次過出現晒我哋餘下嘅3個 options 嘅啦。咁完成之後，我哋就增加一個 WhatsApp number 嘅一個 field 啦。咁我哋喺上邊呢度 search phone。咁喺呢一度，我哋改翻相對應嘅名。咁而喺右手邊呢個高級選項嗰度呢，其實我哋可以喺呢度 default country 呢度呢，我哋選擇翻 HK。就係 by default 係預設咗係香港嘅號碼啦，咁我哋可以撳翻出去。咁另外第3條問題呢，就係客人嘅名字啦，咁我哋就揀選翻 short answer 啦。3條問題已經設定好啦，咁我哋要 set 翻每一條問題都係打星星，即係講緊必填嘅問題咯。咁我哋撳入去。喺右手邊嘅選項，我哋揀翻 required， 我哋就會見到佢係打星星嘅啦。下邊呢2個一樣咯。問題就已經設定好晒啦。咁我哋而家撳右上角呢個 preview， 佢係好好咁樣咧，係可以俾我哋睇到 desktop 個樣係點樣咯，同埋 mobile 個樣係點樣嘅。咁我哋見得到咧，同一個 film 咧，咁其實佢嗰個 background 嗰張圖片咧，其實佢喺 mobile view 嗰度咧，我哋係收埋咗嘅。咁同埋而家每一粒掣咧，其實都好大粒啦。咁係跟翻佢黃色嘅呢個 submit button 嘅顏色去做翻個 selection 咁樣啦。咁而家有晒3條問題喺度，咁我哋逐一撳入去睇下有啲咩高級選項可以俾我哋揀。呢一度咧，其實我哋可以揀個答案嘅樣式啦，一係 bubble， 一係 standard。咁我哋係唔中意 Google Form 嗰個樣噶嘛，咁當然我哋係選擇 bubble 啦。需唔需要增加其他嘅 options 落去啦？咁唔需要嘅，喺呢個位置。咁logic 啦，咁係我哋係可以收埋呢條問題啊，定還是係正常地 show 啦？咁涉及到一啲
高級嘅設定就係 conditional logic 嗰樣嘢，咁喺我哋呢個 case 咧就暫時唔識用嘅。咁佢 advanced 呢一度咧，咁其實原來佢可以將我哋嗰啲答案係 shuffle 嘅喎，係可以 random order。咁但係當然我哋唔想令到個客咁 confused 啦，所以咧我哋就唔開呢個選項。至於去到下邊 layout 呢一度咧，咁我哋可以選擇 single column 啦，定還是係 warp 啊 two columns 嘅一啲選項啦。咁喺好多時候，其實我哋都唔想將張 form 拉到咁長噶嘛，咁所以咧 two columns 咧就可以幫到我手啦。選擇咗 two columns 之後，去到 mobile 係咪會變成 two columns 咧？咁我哋而家撳 preview 再睇一睇喎。嗱 desktop 靚仔啦 ，mobile 佢係會自己咧將佢咧就 warp 去跌落下一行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喺 mobile 呢個咁細嘅界面上面咧都可以確保到用戶咧係好輕易咁樣揀選得到佢要嘅一個 options 啦。咁而下邊呢兩個問題咧，其實我哋就唔需要一啲高級嘅設定啦。咁而去到中間左上角呢個位置咧，咁其實我哋見到有個 theme 有支筆仔咁樣，咁我哋撳入去啦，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見到頭先我哋嗰個選單啦。譬如話做下張 form， 我係唔中意呢一個樣嘅，咁我就可以撳入 themes 呢一度，咁我哋選擇翻一個另外 standard 啲嘅一個格式啦，黑底白字。咁你仲可以去微調呢一個主題嘅喎，咁我哋撳呢個 edit 呢個掣。撳到入去之後，其實我哋有幾個唔同嘅顏色可以俾我哋選擇啦。第一就係嗰個問題嗰個 background 啦，第二就係個 primary colour 係啲乜嘢啦。咁呢一度，咁我唔中意藍色嘅，但係我又中意呢個主題喎。咁我哋將佢改一改啦，變成綠色咁樣。除咗顏色之外，你仲可以選擇翻你中意嘅字款啦。咁 Google Fonts 就係免費可以使用噶啦。咁但係佢都係英文字款為主嘅。下邊呢個 position 咧就係講緊佢嗰個 background image 啦。究竟我哋係要擺喺頂啊，唔要啊，定還是係擺喺左手邊咧？我哋都可以咁樣選擇。咁跟住之後咧就 upload 翻我哋相對應嘅相，就再調翻個光暗，咁樣都得嘅。咁問題咧，究竟我哋要大啲嘅問題啊，再大啲啊，定還是係細啲，等啲人易睇啲咧？咁下邊呢度仲有一個 advanced designer， 咁我哋撳入去睇下。咁如果我哋係付費版嘅用戶咧，其實佢可以俾我哋自己 customize 啲 CSS 落去啦。咁 input 個掣，究竟我哋係要少少圓角啊，定還是係成個圓嘅咧？咁我哋會見得到好輕微嘅改變嘅喺呢一度。咁需唔需要嗰啲 label 咧煲咗佢咧？咁我哋會見得到有個分別，有個唔同啦。如果我哋揀咗嗰啲選項係圓角嘅話，咁我建議咧大家都係揀翻個 button 都係一個圓角，咁啊襯翻一套啦。咁需唔需要 animation？ 咁呢啲就悉隨尊便啦。咁我哋中意啲問題係 align 喺左手邊定還是係中間呢？張 form 幾闊呢？下邊每一條問題嘅距離個 padding 係幾多呢？咁呢啲全部都有得校嘅。而另外下邊 submit 呢個掣咧，上邊個文字咧，我哋都可以校翻做中文嘅喎。咁我哋撳一撳呢度右手邊咧，我哋會見到有個齒輪嘅，佢就會開咗個高級選單出嚟。咁我哋就打翻中文提交，跟住呢度我哋再可以揀翻個 background colour， 譬如呢個綠色係太淺嘅，太難睇嘅，咁我哋揀翻一個深少少嘅綠色，易睇啲啦。咁我哋再撳 preview。呢個就係 desktop 嘅樣啦，喺 mobile 嗰個樣咧都隨之而轉換嘅。咁我哋翻出去啦，喺右上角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見到有 publish 呢個掣。咁而我哋每一次 edit 完呢一張 form 咧，如果係 publish 咗嘅 form 咧，我哋要記得撳 update。譬如喺一啲 live 咗嘅 form 嗰度，你再翻入嚟呢個 backend 嗰度去再做一啲文字嘅修改、問題嘅修改嘅時候咧，你唔撳 update 個掣咧，其實佢係唔會反到喺出邊嘅。所以每一次 update 完嗰張 form，你記得要撳 publish 或者係 update 啊。咁我哋而家撳 publish 啦。咁我哋撳 copy 啦，就可以將呢條 link 咧擺喺我哋嘅 marketing materials 嗰度去用噶啦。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講緊表單嘅數據收集嗰度啦。咁我哋就喺中間上邊呢度有一個 integrate 嘅呢個掣嘅。咁我哋撳一撳啦。佢下邊呢度咧就可以俾我哋選擇有唔同嘅 integrate 嘅方法。咁我哋就用一個簡單啲嘅，用 Google Sheets 啦。
咁當我哋同我哋嘅 Google account 聯繫咗一齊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有個綠色 tick 啦，就話已經成功 connect 咗啦。你個 form 個 submission 咧就係會係 sync with 呢一張 Google Sheet 嘅。咁我哋翻去呢一度啦，撳 Finish Setup 啦，跟住再撳多次 Publish。如果我哋想攞翻條 form link 嘅話，咁我哋撳呢度中間 Share 呢個掣，咁再撳 Copy 啦。咁我哋開個新嘅 browser， 即刻跳入去呢張 form 入邊。咁我哋而家就遞交一張 form 試下先啦。咁我哋揀星期三嘅下晝3點鐘啦，呢個係我個電話號碼啦，跟住我個名啦，撳提交，放煙花。跟住咧同一時間，我哋跳翻去我哋嘅 backend 個 Google Sheets 上邊，咁我哋會見得到幾樣嘢出現咗噶啦。有一個類似亂碼嘅一個 submission ID 啦，咁呢一個係一個 unique 嘅一個數字啦。submission time 就係我啱啱遞交呢張 form 嘅時間啦。咁我所選嘅時間就係 option 3，星期三嘅下晝3點鐘。呢個係我個電話號碼。咁佢咧，由於佢係有區號嘅選擇，佢係會自己加852喺我個電話號碼前邊嘅。咁我個名就喺呢一度啦。而下邊呢度我哋見到更加多嘅分享選項，包括我哋可以將張 form embed 喺我哋嘅網站上邊啦。咁佢有4個唔同嘅選項俾我哋，分別係 standard 啦，係一個 pop up 嘅一個形式啦，係 full screen 啦，定還是係一個 slider。譬如我揀 standard 啦，咁我就撳呢一個掣，咁佢咧就會俾我選擇翻我要嘅闊度係幾多 percent。咁我撳下邊呢個掣咧，就可以 copy 到嗰一組 HTML code 出嚟，咁去翻我哋個 CMS 嗰個後台咧，就可以貼翻上去相對應嘅頁面上邊噶啦。以上就係 Fill Out Form 嘅簡單教學，唔知道你會唔會有興趣試下呢個免費版嘅 Google Form 替代品呢？如果你對頭先嘅教學有啲咩疑問，又或者想更加深入了解呢個 Fill Out Form 嘅唔同嘅用法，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如果你覺得呢條片係對你有幫助嘅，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